今日嘅 video 我會 share 翻一個 quick weekend trip to Paris from London. Stay tuned. OK， 終於嚟到 Paris 啦。其實由 London 咧喺我屋企 Battersea 附近咧，最快嘅方法其實係搭呢個 Eurostar， 咁搭地鐵去 King's Cross St Pancras， 然後 check in 去呢個train station 入邊。咁其實你預大概，譬如你係我班車係4點半啦，你其實3點半咁樣去到咧，足夠噶啦時間。佢 check in 又唔係10分之內，咁 journey 咧就2個鐘頭20分鐘咁上下啦。咁我哋住嘅酒店咧就近呢個 Arc de Triomphe 嘅。我嚟到嘅時候咧就要去，我搭地鐵啫，去到由 Paris 個 train station 搭過嚟。咁 total journey 係半個鐘，咁其實喺落到嚟咧，落去個underground station 咧，咁喺 metro station 咧，咁你要買一張叫做 Navago card， 咁嗰張卡咧，你就可以 top up 你 single journey。其實最簡單咧，係你見到一去到咧有2個女仔，我見到佢揸住部card payment machine， 你行過去買嗰張，同佢講我想買張Navago card， 然後叫佢幫你 top up， 我就 top up 咗5 journey each。然後你要用多嘅，好似喺個 app 我都可以 top up。如果我有需要，我 demonstrate 出嚟。咁每個 journey 咧就係2歐元，咁其實都好方便嘅。OK， 咁酒店嚟講咧就唔係十分之大，200零尺咁咯。不過好在咧，佢有個 private balcony 俾我哋，同埋入邊咧有 sauna 同埋 swimming pool 俾我老婆可以 recover。OK。其實今次嚟嘅目的咧，係同我老婆去跑，actually 係佢去跑呢個 Paris Marathon 嘅。我咧就嚟支持佢，同埋咧我應該會 last 10K 喺呢個 Eiffel Tower 嗰度 meet 佢，然後完成最後嘅 10K。我就冇興趣跑40幾 K 啦，不過我老婆就 train 咗半年去跑，都非常之多人㗎。咁好啦，頭先由 Arc de Triomphe 我慢慢咁行過嚟 Eiffel Tower 呢度，大約係行咗半個鐘度，其實都唔難行咯。我好似係2.5K 咁上下咯，跟住沿住河邊。可惜今日就冇乜陽光啊，而且有少少封路，咁行嘅時候就要經過一啲可能要經過啲 tunnel 先去得到啊。經過啲街其實都幾靚，其實 Paris 都幾靚。頭先行過一條街好似 Park Lane 咁，好多靚 hotel， 又泊咗好多靚車，可惜冇陽光。而家咧去到呢度附近，我要揾翻個地方 join 我老婆臨尾個 last 10K support 去跑埋呢個 marathon， 要度一度點樣 join 佢哋先得。咁而家我就喺度等我老婆嚟啦。喺 Eiffel Tower 附近跑28-29K， 佢嘅腳咧個 kneecap 開始有少少痛，人哋都話臨尾個10幾K 係最難嘅，我希望喺度同佢一齊跑，支持佢。非常之好氣氛，我非常之 proud of my wife， 簡直係我 superhero。42K， 其實1年前咧係未先至開始真係去中意跑步，跟住就無端端同我講想跑個 marathon， 不過就加入唔到 London 嘅 marathon， 因為好難入。
我都有啲擔心佢臨尾嗰10幾 K， 佢腳都非常之痛，所以我 join 佢 support 佢跑埋，但係佢都堅持腳痛之下都跑埋10幾 K， 氣氛真係非常之好。好啦，而家翻嚟酒店啦，跑完即係同我老婆去跑完個 Paris Marathon， 我哋酒店非常之好，有 balcony， 而家 sunshine 添。Paris Marathon 真係非常之好氣氛咯，雖然我冇跑晒全部，淨係 support 我老婆 last like 12K 12K， 但係個 support 啊 atmosphere 啊同埋所有啲路 shut off 咗，可以俾你沿住去跑，睇到成個 city 都真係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Very proud of my wife, like superwoman， 即係跑42K mentally physically 都係真係唔係咁容易。而且佢臨尾嗰12K 嗰陣時同我講，即係個 knee 個膝頭蓋痛，佢都繼續跑落去，真係嗰個 mentality 真係要好 strong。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慢慢 enjoy 啦。聽日嘢食方面，發覺都好多選擇，而且都非常之好食。今晚第一晚我就同我太太食牛扒，佢又食米粉。呢個啤酒非常之特別，有少少似 Whole Garden， 佢上面仲放咗個檸檬上去，我覺得非常之好飲。咁第二晚咧，佢去完跑完馬拉松之後，佢又想食米粉，咁我哋都係食咗個義大利餐。其實all in all食嘢選擇都非常之多，而且我覺得對 London 嘅價錢係稍為有少少。唯一我覺得貴咧，就去咗呢個 Museum 附近食嗰個蝸牛咧，同埋佢食個 onion soup 嘅時候咧，就比較貴少少。即係如果大家食嘢可以 avoid 呢個遊客區，做其他好啲啦。好啦，最後一日喺 Paris， 咁我都好 surprise 㗎。我老婆琴日跑完 marathon， 今日仲可以同我繼續去行做個 city tour 去 Paris。咁第一個 spot 我哋去就係嗰個 Louvre Museum， 好靚。嗰啲 architect 咧，雖然都係好有個就都係好 European style， 但係發覺都即係同西班牙又好啊，同Switzerland 都好，佢都有唔同嘅自己嘅 own style。不過嗰度今次我第一次嚟呢個 museum， 所以嗰個 architect 我都覺得非常之中意，同埋 keep 得非常之好。Paris 都好多 river， 好多 bridges 㗎，都非常之好行，同埋咧跑步真係一流。好啦，去到尾聲啦，咁Paris 嚟講咧，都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城市。由倫敦嚟非常之方便。其實咧，我住喺 London 咧，有樣嘢我最中意嘅就係好容易就可以 travel 到 Europe。咁 Paris 過嚟2個零鐘，嘢食同 London 嘅價錢差唔多，不過地方各樣啲嘢同埋 weather 今次嚟都非常之 bless。希望你中意啲咁嘅 video 啦。如果你想認識多啲英國生活、歐洲旅行或者日常嘅知識，記住 subscribe 翻我哋 channel 嗰度。Thank you very much for watching。